今日咧係第2日啦，咁今日天氣好似有機會 OK 喎，有少少落雨喎，大多係啊，有好多人出車，但係而家有啲啲落雨喎，點算啊？係啊，係咪有機會睇到熱氣球㗎？但係今日好多人已經出咗去啦 ，feel 到。我哋而家上去天台睇下咩情況先。落雨好似冇風咁大影響㗎，落雨係照可以飛㗎，係淨係風速唔可以超過10咯。同埋土耳其啲雨係好快完㗎嘛。OK 嘅，大家俾啲信念就得㗎啦，信念。因為今日係我哋留喺呢度嘅最後一個朝早啦，希望可以睇到熱氣球啦。琴日導遊講話臨起飛前1個鐘都仲會有變數㗎，所以我哋而家好緊張啊！呢間去睇熱氣球啦！一齊上嚟，有冇鋪到啊？真㗎？佢係咪轉頭會鋪㗎？What？仲未鋪啲地氈？Hello，係，但係我掹唔到低喎。幫我你啦，好冇？哇，想埋去你度添喎，但係黑到係睇唔到佢啫嘛。哇，好乖喎！而家繼續喺度等緊個熱氣球升起，咁同埋咧而家停咗雨啦，加上好多人都等緊，所以應該係睇到熱氣球㗎。耶！咁嗰邊咧已經開始有日出啦，咁但係暫時都仲未見到熱氣球嘅蹤影嘅，應該等多陣。而家見唔見到啊？其中有1個氣球起咗身啊！其中有1個氣球起咗啦 ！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有1個氣球彈起咗啦，不過你哋應該未見到啊！邊有1個已經升起咗啦！大家見唔見到啊？然之後呢度都有其他開始升起咗啦！哇 ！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呢度兩粒，呢度兩粒啦，兩粒啦！你睇升起咗啦！哇！呢度有好多啦，越嚟越多人升起啦！哇！越嚟越多熱氣球升起咗啦，然之後呢度有個黃色巨型㗎，越嚟越多啦 ！Oh my god！大家睇呢度，熱氣球集中地喺呢度，勁多。已經差唔多全部咧都陸續升晒上天空啦。熱氣球喺度升空緊啊！而家今日終於俾我哋睇到熱氣球啦，好感動啊！真係，因為我哋原本 expect 咧係今次旅程係未必睇到㗎啦。下面呢有幾隻 BB 狗狗好得意，我同你玩。
And when I fell asleep in your condo, it's when I realized that we're all alone. I got overwhelmed. Oh, like a child suffering, clumsy, can't ignore that. Can't forget the night we were getting. 影完熱氣球咧，我哋而家就嚟酒店嘅餐廳嗰度食早餐。有隻貓咪，咁咧餐咧都係好 colourful 啦，但我覺得冇琴日咁多嘢食，有好多醬啦，我有成嚿蜜糖喺我點樣食啊？就咁食啊！仲有啲橄欖啦、果仁啦，跟住有佢哋好中意食嘅麵包啦，同埋呢啲醬，呢啲應該好食。佢啲醬料我覺得好食，同埋仲有啲麥皮啊咁樣。咁我哋都攞咗啲麵包啦，同埋有一啲我睇落好吸引嘅調味嘢。勁中意食呢一個橙色飯啊，因為我覺得佢個味道咧係好特別。或者本身喺香港都中意食印度啊、土耳其菜咁樣嘅，咁當然咧就配翻上一杯好好味嘅咖啡。But someone stole my car. You came all the way without me even calling. I was crying and upset about the world, and you made me laugh. We were so high, flying in the sea, swimming in the sky, me and you, babe. 嗨，咁咧因為距離我哋騎馬嘅時間咧仲有4個鐘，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去唔記得咗叫咩名 Avanos 呢個陶瓷小鎮嗰度睇下，咁咧就會喺呢一個巴士站嗰度，咁就搭一個小巴啦。咁我睇上網就係話30分鐘左右，咁就喺30分鐘一步。30分鐘一步啊！去就好快，去就10分。唔知係咪呢個咧？我點樣知佢係邊㗎？咁就係呢個巴士站嗰度，咁搭係好快嘅，就應該10零分鐘就到，但係等巴士就要等30分鐘。我哋而家就唔知點樣知係邊架啦，應該唔係咁大架啦，但係我估。原來咧，我哋啱啱一路以為喺呢一個車站嗰度巴士啦，咁但係唔係啊！呢個車站咧係就係等機場巴士。咁如果想去呢一個陶瓷小鎮咧，就記得去對面呢一個細嘅巴士站，有個 Burger King 嘅 poster 呢度。咁呢架巴士咧就會係30分鐘一架嘅，記得喺度啦等啦，因為我哋已經有 miss 咗一班車，要等多30分鐘啦。我又要再更正下個 information 啦。我哋發現咧，原來架巴士咧係喺呢度啊，即係佢係喺呢一個細巴士站，呢一個細巴士站即係啱啱 Burger King 嗰個位嘅呢度。呢一個位咧，先係搭去嗰個陶瓷小鎮嘅巴士。咁大家千祈唔好 miss 咗啦，因為我哋咧都等咗2個唔同嘅巴士站先發現到係呢一個。咁大概1個鐘頭先有一班車。好，今日我哋咧搭咗10零分鐘車咧，就嚟到咗呢一個陶瓷小鎮啦。咁啱啱爭啲就早咗落車，好彩咧有啲當地人啦，同埋有其中一個 helper 咧，就即刻叫我哋唔好落車住。咁大家記得差唔多去到尾站咧，就先至係落車。如果唔係，就要行好多冤枉路。係啦，見到有類似咁樣彩色屋仔，咁就係先係呢一個陶瓷小鎮。咁呢度好多鋪頭應該打卡都好靚，加上而家陽光又好翻，咁我哋就繼續影相啦，轉頭打卡好似幾靚嘅一個地方，呢度都可以影張相喎，我覺得。應該係呢一個小鎮嘅陶瓷之父，叫咩名呢？叫做咁呢度除咗陶瓷小鎮之外呢，佢沿途都會有啲類似市集咁樣嘅一啲攤檔啦。呢度呢都會有一個清真寺啦，
咁另外清真寺對住呢度呢，就應該就係呢一個陶瓷小鎮大街嘅入口啦。成個感覺呢，其實有少少似長洲咁樣嘅。去喺呢度影，呢個好靚。嗰個弧形門，地氈前面，我要影相。咁我哋呢，就入咗其中一間嘅陶瓷工作坊啦。咁咧現場呢，都會有好多呢啲自己手繪啦，即係琴日我哋有喺嗰個工作坊見到嘅嗰啲手繪碟嘅。咁佢每一隻呢，琴日聽導遊講呢，都係冇一個特定嘅配色嘅，都係佢哋自己揀要咩配色。樹蛋頭先生70蚊，咁好抵喎！佢係木做㗎，買咯。哎呀，佢呢個人好似好 nice 咁，但係呢個有個好搞笑嘅沙華仔喎，B仔。但係你想要有耳仔㗎？呢個係零舍瘦嘅，呢個個油畫風都好靚，連埋隻碟一 set 咁樣嘅。咁另外呢，仲有呢一個大花樽。琴日聽到嗰個陶瓷工作坊講呢，呢一種形狀嘅陶瓷係最難整到，最高難度，好似一個糊狀咁樣。呢條橋原來係好搖㗎，大家。咁而家呢，我哋就食呢一個香川入面。roll 咩啊？哦 ，OK。Have it? Oh, thank you, thank you. 慢慢食，慢慢食。啊，慢慢食。Excellent. Yeah. She's not waiting to 慢慢食。呢家人超好人啊！佢仲俾我自己篤添啊！然後呢，佢話咧呢一個芝士呢係呢一間鋪獨有嘅，因為佢係喺嗰啲陶瓷罐入面整出嚟嘅芝士。咁我哋呢仲嗌咗呢一個琴晚超好食嘅呢一個甜品。咁佢仲特登俾埋一個心形嘅雪糕我哋。哇！咁我哋就而家開飯啦。可以啊，我哋擺過嚟呢邊先咯。搞笑，佢係得2、4、5。加埋我6個小矮人，呀！而家我出㗎啦，而家我出㗎啦，耶！我哋有7個小矮人啦。食完嘢之後呢，無啦啦又變咗勁好天啦，太好啦！因為我哋而家呢就要去騎馬 tour 啊，感謝神啊！再次阿門。呢個 logo 都好靚啊，你睇下。呢度好靚㗎喎，你望下我 DJI 個鏡頭，呢個係一個咩嘅符號啊？跟住呢，我哋又行返咗過嚟呢個湖邊嘅公園啦，因為我哋要行去河嘅另外一邊呢 join 我架車，希望 keep 住咁好天啦，或者可以冇咁曬都得，因為騎馬驚曬黑。但係好彩呢，我就帶咗呢一個頸巾，咁原本因為啱啱好凍。但係咧，而家有呢個頸巾咧，就可以遮太陽啦。耶！馬仔，你揼地係咪真係唔中意我？Hello，好多隻馬呢度有，好中意啊！但係好驚咯，我唔想行埋去。我唔係唔想，我係唔夠膽行埋去，因為我行埋去，睇下呢隻。呢隻嗰隻腳，你睇下，佢後邊嗰隻腳，佢準備踢我咁樣，幾有型。
出嚟。哇，好乖喎，係喎，good boy喎，哇，你嚟啊！ I had a feeling why you might not surprise. Shattered the ceiling of the glass in my eyes. I'm turning gold. Why you so cold to me? Some of the words get harder to find. Swallow my feelings. They don't 你要信任佢先信任你㗎嘛。 I'm like, what's the point? You disappoint me. Say hi。 Only showing up when it's convenient. Why is no one here to save me? 哇！我最中意嘅畫面啦，B 仔，兩樣我最中意嘅嘢啊 ，Defender 咯，同埋馬馬咯，同埋你咯。 Maybe it's all in my head, 'cause it's time for something new. I'm not 傻啊你！ but all you blaming on some lame excuse. And maybe it's all in my head, 'cause it's time for something new. I needed new friends when you didn't show. Poured out my heart while you say home. And I tell you something. 阿弟阿弟， It broke my confidence when it's Adi. the toxic, it's darkness. Only showing up when it's convenient. 我學佢啊，應該係嗌佢行咁解。阿弟阿弟， Moving pieces cross the floor like it's a game. Oh, what a way to frame me. I know I shouldn't care, but I'm over. 啊，我喊啦！ Maybe it's all in my head, 'cause it's time for something new. I'm not even famous, but all you blaming on some lame excuse. And maybe it's all in my head, 'cause it's time for something. This is the start of, this is the start of, this is the start of something new. This is the start, this is the start. 啱啱騎完馬啦，有咩感受啊 B 仔？好好玩啊！佢覺得好好玩，我覺得勁驚。因為咧，我一開頭以為咧細隻嘅馬咧就會啱我騎啲啦，因為我矮啊嘛。咁我就揀咗隻最細隻㗎啦，同埋個花好靚嘅。點知原來佢係 BB 嚟㗎咋，得2歲咯。然後咧佢瘋狂食草啦，跟住瘋狂跑得勁快啦。跟住2個鐘嘅騎馬過程入面咧係好似全程玩緊一個跳樓機同過山車咁樣咧。真係咁誇，我仲驚過玩跳樓機啦，你知唔知啊？因為佢每次耷低頭咧，我都好似成個俾佢揈落嚟咁啦。然後佢食草嘅時候咧，加上呢度好乾啦，我要好大力扯佢條繩，跟住我就整損咗隻手，跟住爆流血啦。咁但係唔痛嘅。總之全程都好驚險。你講下你嘅感受。好開心，淨係得咁多。想養馬，想養馬想養馬仔自己騎。跟住我哋間咧見到有 Defender 啦，有冇影到啊？有啊，跟住又喺個大自然嗰度可以自己騎啦。佢呢個最好係真係可以自己騎咯，即係如果放你哋嘅話，我就寧願有個人 hold 住。我全程叫嗰個 tour guide 咧，可唔可以幫我即係跟住我啦？佢唔制咯，佢勁快脆就走咗。然後大家可以睇到條片咧，我嗰隻馬咧係中途有一下擔咗條勁大棵嘅草，佢勁開心咯。跟住佢擔住唔食喎，係咁擔住喎，好搞笑。但係我哋今次嚟呢度成就解鎖咗好多，又騎咗馬啦，又騎咗駱駝啦，跟住又睇咗熱氣球。checklist tick 咗好多，沒有遺憾的。咁而家呢，我哋呢就仲有個半鐘呢，就夠鐘要搭的士去呢個嘅機場，一個細嘅機場，咁就搭翻飛機去伊斯坦堡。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個小鎮嗰度呢，就食晚餐。咁應該係我哋喺呢一個小鎮今次嘅最後一餐晚餐啦。係啦，下次再翻嚟都未知係幾時啦。應該都未必會再嚟呢一個小鎮，因為要玩嘅嘢咧都全部玩晒啦，差唔多。
如果大家會嚟呢一個小鎮呢，而你哋係目標係想睇熱氣球嘅話呢，係一定要至少留3日嘅，我覺得。咁但我睇網上嘅話呢，係啦，網上嘅話呢，係佢哋建議係5日先至係最穩陣嘅，因為呢，我有上網 search 啦，佢如果風速係多過10公里呢，佢係一定政府就唔會俾人起飛啦。咁同埋喺365日入面呢，係有250日係飛到嘅，即係大約幾多？係啦。咁我覺得最 perfect 嘅其實留3日2夜就係啱啱好玩晒㗎啦。因為留5日呢，其實會有啲時間係唔知做啲咩咯。我哋今次3日2夜嘅。我覺得係一班人4個人咁樣，我覺得揸車其實應該會仲好玩咯。因為沿途呢，其實你喺伊斯坦堡唔使直接一落嚟就嚟呢一個地方㗎，仲有啲類似羅馬古蹟嗰啲石柱陣呢，我都有 book mark 到嘅。嗰啲你沿住咁樣玩呢，係超靚咯。咁所以如果你有多餘嘅時間，即係呢 stay 可能10零日咁樣，我覺得係啊，因為你嗰啲都要 stay 1晚啦。係啊，你咁樣自駕遊玩落嚟應該係最好嘅 choice 咯。但係因為我哋今次得7日，咁所以我哋就直接嚟咗呢一度啦。咁最後呢，我哋就揀咗一間叫 The Real Point 嘅一間餐廳啦。咁因為呢，我哋想最後一晚嘅晚餐呢，就係可以睇到呢個小鎮嘅夜景。咁所以呢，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咁呢，我哋呢就要同呢一個夜景就嚟要講拜拜啦。咁我覺得呢個城市呢，如果未嚟過嘅話呢，都好值得過嚟。係啦，不過我哋下次呢，如果嚟土耳其呢，應該都會去其他地方玩啊。所以拜拜啦！第一碟嚟咗嘅呢，就係呢一個菠菜薄餅。菠菜土耳其薄餅。菠菜正，我中意食菠菜。試下佢有冇食先。佢就係薄薄一塊啦，然之後入面呢就有啲菠菜。呢個雖然好多塊，但係應該因為好薄，好夠鹹嗰個。跟住呢有 meatball， 哇！佢係禾稈冚珍珠咁收埋咗入面。呢個係雞，哩哩吧啦嘅雞，同埋仲有當然係一定會附送嘅麵包。每一間餐廳都一定會送嘅麵包。好，咁我哋晚餐就食完啦。咁啱啱嗰間呢就冇乜特別啦，唔算特別好食啦，但係都唔難食嘅。咁就大約400零蚊港紙，有3道菜，咁所以都 OK 啦。咁而家呢都唔使400幾，1600幾土耳其幣喎。300零蚊3條數咁撈底喎。咁而家食完飯呢，勁凍啊！今晚住嘅呢間酒店，咁望落呢好似好靚咁喎，入去睇下先。咁而家首先就 check in 先。咁佢呢影到啲相都好靚咁樣㗎，同埋佢有個都幾出名嘅spa 嘅浴室啦。咁呢間就係我哋間房啦。第一眼俾佢個廁所吸引咗，中意呢個設計啊！